嘅新樓盤 Lake City。咁聽講咧，最近呢個樓盤好熱門嘅喎。咁其實我哋睇下外觀都覺得幾靚啦，唔知入到去會唔會更加靚呢？事不宜遲，入去睇下先。你好，你好啊，你好。其實咧，頭先我睇出邊都覺得幾靚嘅，冇諗到入邊都咁舒服嘅喎。其實點解你哋會揀喺呢度嘅？其實我哋點解揀喺呢度啊？因為可能揸 Gucci 呢個地方，可能你會覺得車特別多啊，可能要塞車啊。其實唔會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度距離 KL 好近，而且係通往 KL 嘅主路嚟嘅，所以呢個係嘅原因點解多車啦。其次係我哋揀呢個地方係因為佢有一個咁大嘅地俾我哋發展之外啦，佢仲有一個好大嘅湖俾我哋發展。所以除開個路線之外啦，我哋仲有公共交通，我哋有 MRT2 嘅 KTM， 所以 MRT2 係行吉隆坡市中心嘅。咁其實你可以知道嘅就係我哋呢度去 KL 好近，係要坐地鐵啦，6站就到㗎啦。所以如果你真係覺得車多唔想揸車，你都可以坐地鐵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其實頭先我行入嚟嘅時候咧，都覺得成個環境好似度假村咁嘅喎。成個吉隆坡我諗得一個好似咁樣嘅項目啫，你哋都好花時間去打造呢個環境喎。係花時間係一定㗎，但係其實唔係我哋一個嘅。其實仲有另外一個 project 叫 Desa Park City， 相信你都有聽過啦。其實佢嗰度嘅環境同我哋都係類似，都係一個大環境，入邊都係有自然環境啊，有好靚嘅林俾我哋欣賞。所以其實我哋 Lake City 啦，都會由 Desa Park 打造嘅，有兩個發展商，一個係碧桂園啦，另外一個係 Desa Park City。所以我哋兩個發展商都係強強聯手嚟打造呢個 Lake City 嘅綜合性發展，為咗都係話俾大家有一個好舒適嘅生活感，一個儀式感。所以其實因為喺 KL 你已經好難揾到咁大塊地，又有一個自然環境係俾你去發展，所以我哋要揀到呢個地方，亦都係因為呢個目的。原來我而家發覺呢度睇到一個湖嘅喎，呢個湖係真㗎？係真嘅，係啦，帶你睇。真嘅湖周圍起咁多建築，你哋都好大膽喎，冇咩面對挑戰咩？唔驚成個建築沉埋落去啊？冇問題嘅，其實呢個係唔使要擔心嘅。點解我咁講呢？其實我哋公司碧桂園啦，before 發展 Lake City 嘅時候咧，佢有一個 project， 亦都係佢最大嘅 project 啦，叫 Forest City。我哋呢個 project 係填海而起嘅，所以我哋嘅樁啦都係打到海底嘅，所以再加上我哋呢個項目其實已經係起好㗎啦，亦都已經交鎖匙㗎啦。So Lake City 其實係我哋第5個 project 啦。So for 我哋呢個 Lake City 嘅地樁啦，我哋係交俾中國鐵路嚟起嘅，亦都已經係打好咗㗎啦。So 係冇問題嘅，唔需要擔心嘅。其實咧，覺得一個問題好好奇嘅，就係你哋發展商開發一個項目嘅時候咧，會考慮咩因素啊？定係出呢一塊空地就開發？其實唔係嘅，其實我哋碧桂園啦，近區間咧喺揀地方面咧係好講求嘅。除咗有塊夠大嘅地俾我哋發展之外啦，我哋係好需要有好似 Lake City 咁嘅大自然環境有湖喺度嘅，所以呢個就符合咗我哋揀地嘅標準啦，亦都係個生活常態啦，係啦。咁咧，其實我今日嚟咧，主要係想睇下呢個樓盤究竟值唔值得投資嘅，因為你都知啦，因為疫情嘅關係，馬來西亞房地產真係好困難㗎。不如你俾個建議我啦。OK 好，馬來西亞房地產其實係非常之值得投資嘅。點解？第一門檻低啦，尤其是俾外國人啦，你只需要100萬馬幣就可以買到馬來西亞嘅房地產㗎。咁我相信香港嘅房地產好貴啦，100萬馬幣可能都淨係買到香港嘅一個車位㗎啫。呢個就係點解近年嚟啦，馬來西亞嘅房地產趨勢去到好高，好多外來嘅投資者都嚟到投資。你馬來西亞投資啦，市中心啦，KL 啦、檳城啦、柔佛啦、怡保啦，呢4個地方都係外國人投資最多嘅地方喺馬來西亞。咁 KL 唔使講啦，KL 係我哋嘅市中心啊嘛，再加上個門檻又咁低，
所以係非常之值得投資嘅。再加上有大間，你100萬就可以買到1000尺以上嘅單位㗎啦，喺馬來西亞，所以係非常之值得投資。咁你講得啱，其實咧投資者最驚嘅就係未知數啊嘛。咁你比較專業啦，你又覺得馬來西亞房地產有冇未來先？未來係肯定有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其實你可以睇到我哋馬來西亞啦，每一年嘅人口都增長緊嘅。再加上房地產其實你拉長嚟睇咧係增值嘅。所以我打個比喻啦，其實我哋馬來西亞嘅人口係大概3300萬。OK。So for KL 嚟講啦，我攞10年前嚟睇啦，10年前 KL 嘅人口大概係600萬左右啦，600萬左右啦。So 而家係2021年啊嘛。So 大概已經增長到820萬。So 平均嚟睇，其實我哋每一年嘅增長人口係3%先嘅。So 單單 for KL 啫啦。每一年增長3%咁樣，人口越嚟越多，你嘅屋企嘅需求越嚟越高，每個人都喺屋企住，所以你講其實有冇未來？肯定係有嘅。房地產永遠都係增值嘅。你講到我哋有啲心喐喐添，但係咧，我仲有一個問題去問嘅，就係你哋係咪真係有遵守所有政府嘅法律先？係嘅，其實咧，你喺馬來西亞而家我哋可以做一個地產公司啦，或者係一個發展商公司啦。你每一個步驟，你賣地到你起到你賣，每一個階段你都係遵守所有嘅法律嘅。唔係嘅話，我哋都唔要去到打開門做生意，去到咁大間，係啦。咁你哋預計幾時會起完啊？遲咗點先？我哋預計我哋第一期啦係2023年起好嘅，so 第二期係2024年起好啦。so 其實係唔會遲嘅，因為我哋根據馬來西亞規定咧係4年起好嘅，so 係會遲嘅話係會遲嘅。咁我想問嘅都問晒啦，不如你同我總結一下啦，點解 Lake City 咁值得我抌錢投資先？OK，點解？咁我梗係平靚正啦。其實Lake City 嘅價位真係好平。1方尺其實賣緊650馬幣，比起我哋嘅隔離嘅鄰居 Mont Kiara，其實你哋賣緊1000蚊1方尺嘅，係啊，所以其實係相差350歐。再加上其實我哋呢度係一個新環境啦，大環境，所以你一定係買得平啲啦。再加上你嘅升值空間好高，因為日後我哋呢度有自己嘅商場啦，有自己嘅5星級酒店啦，有自己嘅辦公樓啦。又有自己嘅呢個大自然環境啦，所以其實整體嘅發展嘅成個升值空間都係好值得投資。咁今日都好多謝晒你同我講咁多喎。個部 lift 咧係曉自動就落到嚟等你㗎啦，你唔需要再撳呢粒掣㗎啦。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呢個係我哋嘅廳啦。哇，幾靚啊風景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